點解會咁嘅？喂，你快落啦！喂，快落嚟啊！搞咩啊？蝴蝶，如果我都可以似你咁樣自由自在就好啦。阿女，你真係好有福氣啊！係啊係啊，恭喜喎，終身大流一敗天地，陽剛為尊，以夫為天，辛苦敬謝天地官坤。二拜高堂，公婆在上，辛苦敬謝父母恩。夫妻對拜，陰陽相合。今後夫為妻剛，三從四德，和順百年。我嚟啦！我唔要啊！行呢邊啊，嗰邊死路嚟㗎。喂，咪走啊！喂，咪跑啊！停啊！唔好跑啊！咪跑啊！停啊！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咦，奇怪啦，點解呢度有兩個蝴蝶，又唔飛走嘅？燕燕嚟㗎。點解會咁嘅？哇！妖女啊！佢究竟係咪燕燕嚟㗎？佢邊個嚟㗎？哇！有翅膀嘅。哇！點解會變成咁樣嘅？點解會咁嘅？哇！真係妖女啊！妖怪啊！小心啲啊！喂，快啲落嚟啊！冷靜啲啦。快啲搵人幫手啦！喂，你快落嚟喎！你快落嚟啦，我擔心你啊！老婆，你有冇事啊？喂，你哋兩個行開，而家要帶佢翻去調查。冇嘢嘅，冇嘢嘅。如果係個仔就好啦。仔女都好啊，健健康康就好啦。用力啲啊，就快得啦！
已經見到個頭㗎啦，再俾多啲力啊！我嘅 BB 啊，你一定冇事啊！羽毛一定係上天賜俾你嘅禮物嚟啊！你一定要健健康康咁樣成長啊！楊花，你覺得佢長大之後係咪真係會飛走啊？如果可以飛走就好啦。佢一定可以好似蝴蝶咁自由自在咁飛嘅。如果唔殺咗佢嘅話，我哋一定會有惡運噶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快啲搵人殺咗個僆仔佢啦！個小朋友只係病咗啫嘛。我唔會俾你哋傷害我個女噶，我唔會俾你哋傷害我個女噶。相拥都应该抱牢，很骄傲，曾经燃尽所有，留下自豪，把渺小用狂热去忘掉，一起追点燃风雨刮落。羽毛，给我多一分钟去认真，让我重新思索这人生，然后无畏无知的启程，因为你的爱值得我飞奔，相信沙漠海誓的天真，拥抱奋不顾身的伤痕，就算失去所有的青春，我愿意无怨无悔，值得。心腹敬谢天地乾坤，200分，不行，不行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會唔會出事啊？沒事吧？沒事吧？落嚟啊！